黎秋出道1週年訪問祝捷會，係由隊幫牌高帽特約贊助。隊幫牌高帽唔怕帶壞腦。艷星秋姐訪問下集。究竟你同冰玉嗰個搞成點啊啫？哇！搞得好興奮啊！我跳舞啊，永遠都係同肥肥紅一對㗎嘛。雖然啊，我有好多仔啊，但係佢哋喺晒九龍，我點會愛佢哋啊？我梗係愛肥肥紅多啲㗎嘛。咁啊，你哋幾時結婚啫？喂？啱啱過完10代，我諗佢都同我求婚㗎啦。下個月啫啩，我哋會叫啊19台嗰啲全資魚宴㗎嘛。到時候啊，真係好鬼多人出席㗎。你唔好話我冒犯你啊！係咪真係自己食